而佢哋嘅共通點就真係音樂咯，即係大家都係基督徒，大家都係音樂，點解大家會唔中意大家嘅咧？嗰啲着袍嘅會覺得嗰啲玩 band 嘅好嘈，嗰啲玩 band 嘅會覺得嗰啲着袍嗰啲唱歌唔啱音，即係大家都睇大家唔順眼咁樣。不過非此即彼嘅位咧，我覺得唔係喺個音樂本身。我認識好多音樂創作者咧，佢哋最緊要係佢哋嘅歌可以祝福到多啲人就 OK 噶啦。而基本上咧，我諗90%嘅詩歌咧放喺大部分教會場景之下咧，都冇乜大問題，因為嚟嚟去都係講嗰啲嘢嘅啫嘛。我諗好多非此即彼咧，其實係喺個崇拜場景裏面嗰種劃分，同埋大家對於嗰一種意識形態嘅非此即彼，就唔係啲歌本身。例如香港基督教音樂最初開始嘅時候咧，即係 ACM 嘅背景咧，其實係做咗好多團契嘅詩歌嘅。點解會做團契嘅詩歌嘅咧？就係因為佢入唔到崇拜啊嘛，個教會覺得呢啲歌唔好啊嘛，咁所以就唔俾佢進入崇拜咯。咁所以佢只能夠喺團契、喺日常、喺學校、喺佈道裏面去做咯。神學上面其實好多嘢係可以 overlap， 好多嘢可以互相理解，但係好快就企咗一個敵對嘅位置。即係如果一講呢首歌係靈恩派嘅人作嘅，咁已經可能好多教會都唔用，唔想用啦。其實你可能消化完個歌詞，你發覺其實佢講啲嘢冇乜特別啫。我哋平時都講㗎啦。再講下，其實曾經香港基督教音樂係已經打咗入中文歌曲龍虎榜，係有一隻歌係曾經進入過10大，但係嗰陣教會界話咁即係你哋想做明星啦，你哋想做下一個梅艷芳啦咁樣，然後抽走咗95%嘅奉獻咯，對於 ACM 咁就收咗檔啦。咁所以其實嗰個敵對嘅態度咧，唔一定喺個歌曲入面。好，各位朋友好啊，歡迎咧又嚟到我哋神學樹洞。我哋呢一個嘅系列咧，在地談天啊。咁我哋上一次咧就邀請咗我哋嘅崇基神學院嘅其中一個風頭人物啦 ，Daniel 咧咁去分享下佢前排時壇嘅文章。咁但係咧而家對於我嚟講咧過咗氣㗎啦呢啲嘢吓。雖然可能對於佢嚟講仲係一個 everyday 嗰啲嘅 struggle 嚟嘅。咁但係我今日咧好想咧就即係我哋分享下我哋另外2位嘅師弟，其中一位咧就係阿 Isaac 噶。阿 Isaac，hello，大家好啊。今日咧就好值得訪問阿 Isaac，因為 Isaac 咧佢啱啱咧就去完呢一個嘅牛津嗰度咧就參與一個嘅音樂 conference 啊。咁而咧，即係據我所知咧，你就係你不嬲或者你嚟緊會研究啲嘢咧，都係同音樂與神學相關咁樣。咁而即係音樂咧，我諗對於好多弟兄姊妹嚟講咧，就係一個好埋身嘅一個教會經驗嚟嘅。即係個個禮拜返教會咧，總會涉及音樂嘅。咁，比如我哋今晚咧就即係透過 Isaac 咧，咁睇下佢係作為一個音樂神學人咧。即係佢自己關懷啲乜嘢啦，咁同埋咧，對於我哋成個香港嘅呢一個音樂嘅教會音樂嘅生態咧，又可以有啲分享嘅。不過我哋從下即係佢個人開始講起先啦。阿 Eddie Daniel 咧，應該同阿 Isaac 咧就係即係點相識㗎？你熟啲喎，不如你哋去傾下偈先。Isaac 係我師兄又係我師弟嚟嘅，佢讀 MACS 就早過，MDiv 就遲過，咁所以就我讀 MDiv 嘅時候識佢。咁我知道你不嬲都係即係對音樂係好有熱誠啦，自己又會出隊啊，會作歌啊咁樣。咁我 personal 都知你係即係讀書嘅時候，你都係一直 struggle 緊，其實畢業之後嗰個去向嘅。咁我聽過好多 version 嘅，又喺教會入邊做啊，又教會嘅機構啊成啊咁樣。咁 turn out 咧，又去完 exchange 翻嚟之後咧，就竟然咧走咗去讀博喎，咁樣 PhD 喎，咁樣。我可以分享下呢個心路歷程，即係咁多轉變點樣嘅咧？究竟係好啊，啱啱 Eddie 咁樣講咧，我都諗翻起，即係哇，其實即係可以用一句嚟形容啊，就係如果想用音樂喺香港嘅教會界別咧，要去服侍真係好唔容易，因為音樂大家都覺得重要，而到底有幾想去攞資源出嚟去做呢樣嘢咧，又係另一回事啊。我嚟緊咧，我就會喺香港大學嗰度喺音樂系嗰度讀博士啦，咁啊都係圍繞音樂同神學同埋香港嘅處境去研究嘅。基督教音樂咁有興趣咧，咁都可以話係輔音啦。即係我嘅屋企人咧，其實都係搞基督教音樂嘅，係啦，即係上一代，即係我爸爸都係
即係去創作好多基督教音樂啦。喺90年代嘅時候啦，咁所以其實有一首歌可能出名少少啊，大家可能會識嘅就係獻頌揚啦。即係如果有機會聽過嘅話，即係佢作嘅啦。咁冇聽過都唔出奇啊！即係呢個就係就係香港嘅情況啦，係啦，即係唔係咁多 channel 有機會可以讓人認識到呢啲歌。咁啊，細個已經即係會喺屋企聽好多外國嘅基督教音樂啊。係即係 Hillsong 啊，再早期啲 Maranatha 啊，即係如果係中文版嘅話，就係將小鹿啊、先求他的國嗰啲歌咧，其實就係講緊1960幾70幾年代喺美國嗰邊傳出嚟嘅。咁後尾輾轉反側地嚟到香港咧，就有機會。我細個就喺度聽嗰啲歌成長。咁即係好多人都話啦，即係你細個聽咩音樂，或者係青少年時期聽咩音樂咧，就好影響你大個中意聽咩音樂嘅。我青少年嘅時候咧，可能係信仰上面，我自己走去聽 Hillsong 啊，走去聽外國嘅 Bethel 啊，即係 Bethel Church 出嘅 Bethel Music 啦。咁我覺得哇，好感動喎！雖然英文唔好啦，聽唔明啲歌詞，但係覺得哇，好感動喎咁樣。咁跟住咧，後尾就慢慢進入大學，加入咗浸會大學嘅基督徒樂隊同詩班。咁之後就一路喺個音樂上同個信仰上都繼續向前行，就去到而家啦咁樣。咁我諗其中一個原因，我點解想喺呢個領域更加研究得深咧，係因為冇人做咯。但係咧又好吊詭，就係你哋可能即係喺教會花好多時間唱歌、唱詩歌，但係從來都冇人去理會過到底啲詩歌嘅製作過程係點樣出嚟咧。咁就會衍生好多神學討論啦，衍生好多道德或者甚至倫理，甚至後面經濟上嘅討論，就係喂，啲錢去咗邊嘅咧？有冇人俾錢俾呢啲人做歌嘅咧？又或者喂，嗰班人寫歌有冇受過神學訓練嘅咧？如果冇受過神學訓練又好 hit 嘅話，咁喺教會唱嘅時候，到底教會有冇辦法可以回應呢個狀況嘅咧？其實好似係冇嘅喎。咁但係咧，教會又唔係好着緊呢樣嘢。但係可能甚至你唱歌嘅時間係長過聽到嘅時間，咁就好似好本末倒置啦。咁所以即係種種唔同嘅問題，關於呢個圈子嘅唔同現象咧，就促使我覺得好似值得即係再盡心研究下去整理一下呢啲現象咁樣咯。咁就係咁樣，所以就行咗去讀博嘅路線啦。不如我講下我對 Isaac 嘅印象啦。因為咧 Isaac 啱啱入嚟神學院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睇到啊，大家係嚟自咩教會嘅。咁 Isaac 咧，佢嗰個表格嗰度就寫住信義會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哋對於呢個信義會走入嚟嘅人，想像都應該可能係佢中意啲着晒袍啊，嗰種好聖樂 feel 嘅崇拜啊，係咪？咁但係識落去嘅時候，似乎佢又唔係喎。即係再見佢咧，去實習教會嘅時候咧，就更加神奇喎。因為佢即係我知道佢又揀咗另一邊就去聖公會嗰啲啦，真係點晒香嗰種嘅崇拜啦，即係揈晒香啊嗰類啦。即係另一邊咧，佢又走咗去孵化商事工咁樣喎。咁究竟係咩原因嘅咧？咁樣咁，我覺得係即係可以去討論下，究竟你背後究竟係有啲咩嘅神學驅使你係嘗試去好似走勻唔同嘅宗派裏面嘅基督教音樂，甚至係會走成今日咁。你究竟係間諜啊、雙面人啊，定係你係想點啊？當大家係喺嗰個敬拜戰爭裏面罵到孖叉嘅時候，你係咪游走喺唔同領域嗰度去做一個咩嘅角色咧？咁樣。我就係厭仔，你切入得好正啊！呢個位，即係其實我有興趣嘅嘢，我就想去睇咯。而佢哋嘅共通點就真係音樂咯，即係大家都係基督徒，大家都係音樂，點解大家會唔中意大家咧？係啦，即係好情感導向嘅嗰件事。嗰啲着袍嘅會覺得嗰啲玩 band 嘅好嘈，嗰啲玩 band 嘅會覺得嗰啲着袍嗰啲唱歌唔啱音。係啦，即係大家都睇睇大家唔順眼咁樣。咁但係其實明明即係學我哋某一位好出名嘅老師啦，即係佢成日都講取法乎上啊嘛，係咪？即係取法乎上就係即係有咩正嘢，意思嗰班基督徒願意喺嗰個地方留低咧？係即係我好想知呢樣嘢，而亦都某程度上係崇基影響我嘅地方就係我學識去欣賞唔同嘅傳統啊嘛，係咪？即係佢過去咁多人中意聽 organ 就詩班又揈晒香，而家有咁多人中意聽咁流行或者係咁多 band 山，甚至係好所謂好靈恩嘅地方，咁點解嘅咧？佢哋中意啲乜嘢咧？
即係到底係有咩咁正咧？當我進入嘅時候，其實即係我進入嗰個群體，我又感唔感受到，或者其實定係好多係操控啊各樣嘢嘅咧？即係我就覺得有機會實習就不如親身去試下啦。同埋另一個原因係我好少有機會講嘅，就係因為咧教會嘅音樂咧係禁地嚟嘅，禮儀都係禁地嚟嘅，所以咧即係你得罪神學老師唔緊要，你唔可以得罪禮儀警察，係啦，即係大家都有聽過噶啦。即係因為呢樣嘢咧係好難講咩係啱同埋錯，只係傳統嘅分別。咁但係如果我用實習生嘅身份進入咧，我就可以即刻去試好多嘢。即係例如我都直接開名，我喺聖公會聖約翰座堂嗰度實習，有好多侍從咧，佢做咗10年以上侍從咧，佢都冇機會去揈嗰個香爐。但我做實習生，我頭幾個禮拜就有機會試，我就可以體會到嗰件事咯。又或者喺孵化商事工嗰度去實習，即係一個比較新靈恩派少少嘅群體啦。可能好多人係等咗好耐都冇機會可以喺個台上面去服侍，但係因為實習嘅緣故，我有好多機會可以去親身去參與落去。咁亦都同我嘅研究方法係好有關，就係一個比較民族志或者人類學嘅研究方式，去即係進入去同佢一齊體會嗰件事咧，係好唔同。咁所以就係藉住實習呢個機會，可以有機會試好多嘢，同佢哋一齊去做一樣嘅嘢，去感受呢個音樂係點樣產生出嚟。咁呢個就係即係亦都係我未來嘅研究方法，就係呢個 ethnomusicology，即係民族音樂學會用到嘅一啲嘅技巧咁樣咯。咁所以係即係主要就係因為好想試，好想體會，好想睇多啲，亦都係屬機俾我哋嘅空間同彈性咯。聽到你咁講，我其實幾開心，即係以往即係聽過你幾次好 struggle，究竟喺香港教會界呢個狹窄嘅環境，點樣可以實踐你音樂信仰嗰種嘅追求？咁我發現，你揾到都幾啱你 character 嘅特質。即係我認識嘅 Isaac 就係即係對好多嘢都好有感動嘅，跟住對好多嘢有感動咧就好有行動。咁啊，呢種音樂嘅田野考察式嘅研究，我覺得好 match 嚟嘅啫。啱啱聽完嘅話，咁就為你感恩啊！都想問下啊，咁你嚟緊就開始個新學年，你即係可唔可以透露少少未來你一啲 research 嘅方向，或者你感興趣嘅範疇？感謝一啲嘅問題先。其實咧，我係好受都係我相信神學書筒嘅主要聽眾都會認識嘅一位大師傅啊，關瑞文教授所影響嘅。咁啊，當時咧記得上佢處境神學嘅堂嘅時候，佢就成日都好似好慨嘆咁樣，唉，香港搞咁耐都冇一套屬於自己嘅處境神學啊！就係呢一句說話 hit 中咗我嘅，其實即係佢令到我去反思，其實有啲咩係香港信徒可以一齊去 share 得到嘅咧。咁而我發覺香港基督教音樂就係其中一樣好重要而不能跳過嘅嘢咯。係好多嘅機構，即係可能例如所謂 ACM 啊、共享詩歌啊、同心圓啊呢啲，大家點都一定有聽過嘅群體，或者再近期啲嘅玻璃海樂團啊、原始和聲，佢哋嘅歌係大家一定聽過。而嗰樣嘢係超越咗宗派，超越咗年紀，超越政治立場，甚至超越信仰。信仰嘅處境，甚至超越場地。同嘅宗派，我哋喺個最保守同最開放嘅教會，都會唱某一啲佢哋嘅詩歌。咩促使佢哋某一啲群體嘅詩，即係某一啲詩歌能夠咁樣遊走喺唔同教會裏面嘅咧？會唔會其實佢哋當中有一啲屬於我哋共同，即係屬於香港基督徒共同嘅嘢喺入面嘅咧？係啦，咁所以我就會特別關注喺就係呢個玻璃海樂團同原始和聲入面咯，係我嘅研究就暫時希望，即係因為我見到佢哋係好多教會，唔同年齡層、唔同政治立場、唔同嘅人都會唱佢哋嘅歌，而且好感動嘅時候，我就想研究下，喂，發生咩事咧？點解會咁嘅咧？係咪其實有一啲超越咗普通我哋講嘅神學，而係喺成個香港信徒裏面都能夠見到嘅一啲重點嘅嘢，係可以喺佢哋嘅歌裏面可以見到嘅咧？咁所以我就想研究呢一個位咯。哦，咁樣聽呢一個咧，我又覺得真係好感興趣，同埋都覺得呢一個方向幾有意思喎。因為咧，我有一個印象，呢個印象咧，可能你都可以幫我修正一下。
就係咧即係有唔少一啲宗教團體，如果佢尤其一啲 establish 咗嘅一啲大嘅群體咧，佢好傾向啊，我嘅印象嚟啫，佢傾向咧就會有即係一個系列自己會嗰個群體會唱嘅詩歌啊。好似一啲即係可能一啲好歷史悠久嘅宗派，佢本身已經有幾套嗰啲叫做嗰啲特別詩集噶啦嘛，係咪啊？咩青年聖詩啊，剩下嗰啲咧，佢哋又係即係主要就係唱嗰紮詩歌嘅。而咧佢係喺呢一個咁樣嘅局底下咧，即係當然亦都可能佢會喺某一啲嘅特別即係特別處境嘅崇拜裏邊咧就試新嘢嘅。譬如喺禮拜六嘅青年崇拜啊，可能就會唱咩原子和聲啊、玻璃海啊，即係讚美之泉啊咁樣嗰扎咁樣嘅詩歌。咁而咧，我不嬲嘅印象就係覺得佢好似只不過係一種即係迎合會友嘅一個做法嚟嘅啫。因為有一扎堅實會友咧，就係淨係識嗰一個生態圈裏邊嘅詩歌嚟啫。咁佢就從來喺佢嘅即係主崇拜裏邊咧，就唔會加入。頭先你所講嘅嗰啲嘅新興嘅嗰啲詩歌，可能即係起碼我嘅印象裏邊甚少啦。而佢因為有一紮嘅年青人就已經頂唔順嗰紮主流崇拜啦，即係佢個主堂崇拜啦。咁佢禮拜六嗰啲崇拜咧就覺得，呢個唔係主堂崇拜嚟嘅，咁啊就由佢哋嗰啲年青領袖搞啦。嗰啲年青領袖就好自然就 opt 咗呢一紮詩歌，即係而我諗緊，即係究竟即係其實係咪真係佢哋只不過就係覺得好聽啱使咁樣咧？定係佢背後咧，你覺得即係有呢一個現象背後，其實你會有一啲嘅即係初步嘅觀察或者分析嘅咧？呢個咧其實係所謂我哋進入啲學術啲嘅討論，即係 contemporary Christian music 或者 modern Christian music 呢一種類當代基督教音樂，最簡單就係 band 啊。然後喺個 stage 上面啊，嗰種感覺，呢一種音樂從來都係一種比較 subculture 嘅狀態嘅。譬如如果同教會去比較啊，傳統聖樂去比較，佢永遠都係比較 low 嘅，係啦。咁所以其實即使當一開始有呢一種嘅歌路嘅時候咧，嗰個教會都係分開咗兩堂崇拜，都係一堂就傳統聖詩，一堂就係呢一種嘅當代基督教音樂嘅雛形啦。嗰陣叫福音即係啲福音民歌咁樣。咁又或者我哋去諗翻，其實係個音樂上面serious music，即係例如貝多芬啊、拉小提琴啊，嗰啲就係高等啲嘅音樂咯。嗰啲就係會喺大會堂玩到嘅音樂咯。咁相對於佢嘅就係 pop music 咯，即係比較大眾啊、流行啊，會喺以前就話電台啊，而家就會喺網上面聽到嘅嘢啊咁樣。咁從來咧呢一種音樂本身都係喺一種好權力唔對等嘅狀況之下生出嚟嘅。因為本身應該係話嗰種 serious music 或者 hymns 呢樣嘢本身就好有權力喺入面咯，佢可以 define 咩係好咩係壞，有一套佢嘅所謂 aesthetic， 佢有佢嘅美學，佢包住咗，而教會本身就係同呢套美學企得好埋咯，因為教會就係建立呢一種美學嘅人啊嘛，咁所以特別香港係一個好受過去啦，好受傳教士文化影響之下，其實咩先係好咧？傳教士佢帶嗰啲音樂嚟，唔通嗰啲係唔好咩？即係變咗好多好 traditional， 正如你啱啱所講，體制比較大嘅，甚至係傳統啲嘅嗰一種思維就會係，喂，你玩流行音樂嗰啲有打鼓有 band 嗰啲攜仔玩噶嘛，嗰啲係電視玩噶嘛，咁老一派嗰啲就會自然就唔覺得係好嘢咯，佢覺得喂唔係喎，我哋教會個文化唔係呢啲嘢嚟嘅喎，咁樣，咁但係越嚟越大家都 open mind 嘅時候，慢慢教會對於嗰種嘅咩係好嘅定義咧，其實已經慢慢喪失咗噶啦，即係我唔知咁樣講適唔適合啦，即係或者大家認唔認同啦？啲嘢靚唔靚，其實而家即係某程度上，教會真係有 say 嘅咩？係咪先？即係只係教會入面班人覺得自己有 say 嘅啫嘛。咁但係調翻轉就係咩先係好咧？高 hit rate 嘅嘢咪好咯？好睇嘅咪好咯？咁 that's why 係有兩種唔同嘅美學。係出現緊，亦都係有兩種唔同嘅權力，慢慢 shift 緊過去即係由我哋所謂當代基督教音樂、大眾音樂嗰一種嘅音樂形式，慢慢 override 緊，即係嗰種 hymns 或者係傳統 serious music 嗰種音樂先係好，至少有呢個趨勢出現緊咯。咁而亦都解釋緊其實點解我哋呢一代會傾向中意聽 contemporary Christian music， 即係所謂 CCM 音樂多，因為嗰種音樂對我哋嚟講更加好聽。佢哋其中一樣嘢好強調係神嘅同在啦，
咁所以大家好感動咯。即係唱嗰啲歌嘅時候，會成日感覺到上帝同我一齊咯。但係 Hymns 佢係一套意識形態 educate 緊你，好明刀明槍咁 educate 緊你啊嘛。咁所以係兩種唔同嘅美學喺度衝突緊咁樣咯。即係為我而言嘅話，你頭先咧就用咗美學同埋呢一個權力咧，即係佢描述緊即係嗰個光譜裏邊嘅兩極啦咁樣。我曾經聽過呢一啲會聽緊嗰啲傳統音樂啊嘅嗰啲嘅前輩咧，佢哋情有獨鍾唱嗰啲唔啱音嘅歌咧，其中一個嘅原因咧，佢覺得嗰一紮歌咧其實係有一啲好豐富嘅即係神學嘅底蘊喺度嘅。即係當然嗰個唔啱粵音就係因為佢本身係嗰啲即係普通話歌詞，而家唱咗做廣東話啦。但係佢哋就非常之欣賞即係嗰啲歌詞，覺得哇真係咁有深度嘅對生命啊、對上主啊嘅描述咁樣。跟住然之後咧，即係從嗰一紮前輩嘅角度去講你頭先講嗰啲聽落好感動嗰啲嘢咧，可能佢哋就會覺得咧。其實就係佢就係帶緊個氣氛啫嘛嚇，即係跟住就喺度鼓動緊啲情緒啫嘛，就缺乏咗嗰種嘅即係信仰應該對生命帶嚟嘅深度咁啊！即係你對於呢一類講法咧，咁你又會點去回應咧？我覺得如果喺佢哋嘅出發點嚟講係好合理啊，因為嗰個詩歌即或者個 hymn 或者個詩歌啦，或者隻歌本身嘅角色唔同咗咯。因為過去個傳教士咁中意唱 hymns，其中一樣嘢就係大家唔識字都識唱啊嘛，識唱就會記得一啲內容，記得一啲內容就會記得耶穌基督嘅救恩，所以好多時個敘述係好線性去講耶穌點樣為我死咗之後點，其實係將好多聖經嘅內容轉化咗做另一個媒介，用另一個媒介去 evangelize， 即係去傳教，去讓人去信主，而且帶住嗰隻詩歌不停去唱咧，就可以不停去認識上帝嘅話語更多咯。咁呢個係當時 hymns 嘅一個好重要嘅作用。但係如果佢帶住呢個 expectation 去聽嗰啲 CCM 音樂咧，咁 CCM 音樂裏面唔係做緊呢樣嘢嘛，咁佢咪會覺得冇味咯。即係如果你係食緊你食開印度菜嘅，咁突然之間叫你食雞胸烚生菜，咁你就會冇味嘅，冇香料嘅。咁但係雞胸生菜唔係俾你攞嚟做呢樣嘢啊嘛。其實我哋或者教會或者基督教，其實對於詩歌個 expectation 或者個功能係咩咧？如果係講緊崇拜上主嘅話，咁其實嗰啲 CCM 嘅詩歌係咪都可以做到嗰件事咧？讓我哋感受到上帝同我哋同在，以致我哋可以更加去用我哋嘅歌聲去展現我哋對於上帝嘅嗰種嘅崇敬或者係愛慕，其實都係一種好好嘅 worship 嘅方向嚟嘅。但係佢就唔係好似 hymns 咁樣發揮作用咯。咁所以企喺邊個立場，就會對於嗰啲詩歌本身嗰種理解，就一定必然存在一種偏見。咁所以我都希望可以喺唔同嘅群體之間咧，讓大家互相明白對方多啲，以至可以欣賞其他嘅歌更加多。因為畢竟做一隻音樂出嚟真係唔容易啊嘛，或者要花好多心力嘅時候，就更加想大家都識得去互相欣賞。我想問下咧，因為咧我知好多對基督教音樂有興趣嘅信徒咧，特別可能係喺教會裏面有啲可能係 worship leader 嗰啲咧，咁好多時候佢哋聽人講咧，如果想去有個更加好嘅神學或者音樂嘅神學嘅裝備或者崇拜學嘅裝備咧，好多人咧都會建議佢可能去播道神學院啦，因為有個崇拜學嘅學位可以讀啊，甚至有啲人咧又會建議佢哋係去 Weber 啊咁樣樣，因為覺得嗰度先係可能最全面可以有個咁樣嘅崇拜神學嘅裝備啊咁樣樣。咁但係咧我見到你咧，你就走去港大喎，甚至係去一個 secular 嘅音樂嘅學系咁樣樣。咁但係你又好似係咪算係都係搞同音樂神學有關嘅嘢咧？定係完全唔係嘅咧？咁你即係點樣 suggest 啲人可能都會有好多問題？究竟如果我今日係一個 worship leader，我真係想去盡心去喺神學上面打個根基喎，你會點樣去回應佢哋，或者佢哋有啲咁嘅查詢嘅時候，你會點樣回答佢哋咧？哇！你呢個問題問得非常好啊 ，Daniel， 即係亦都絕對融合咗你嘅見解，就係相信你都應該聽唔少。借用一本大家都聽過嘅書嘅標題啦，即係我就會借用佢就係即係誰的音樂誰的神學，我會講翻。即係你到底你想學或者你想 serve 嘅教會係邊個處境先？係啦，如果你係傳統聖樂嘅，咁你同埋你想讀 contemporary Christian music 嘅嘢，
兩種崇拜需要得到嘅資源同 support 係好唔同咯。係啊，例如你喺 let's say 你可以去到聖公會或者信義中嘅神學院嗰度就讀先啦。咁你嗰度你如果你係想讀真係 contem 即係當代基督教音樂學 band 嗰啲，佢點幫你啫？其實佢個崇拜都唔係搞嗰啲嘢，佢就好難幫到你。但係調翻轉就係，如果你係想學傳統聖樂嘅，你又冇理由走去一啲好即係而家伯特利其實都有好多呢一啲課程啦，即係去係邀請咗好多唔同做即係香港嘅 contemporary Christian music 嘅即係開辦嘅一啲課程。咁見到當然都係其中一個地方啦，咁樣。咁所以我會視乎佢到底佢係想去讀嚟做啲乜嘢咯。係啊，如果係傳統聖樂嘅，我諗方向好清晰嘅。係，因為如果佢本身喺嗰個教會處境裏面，佢應該知道自己係要去邊度去進修嘅。係啊，但係如果你話係即係 contemporary 嘅話咧，即係恕我直言喺香港真係好難揾。如果我嘅喜好咧，我會反而會建議去一啲可能真係跟一啲好嘅 worship leader 去學習會更加好，因為嗰件事咧係好極端，就係如果我哋啱啱講話傳統聖樂嗰種係由上而下建立嘅一種形態咧，其實 contemporary Christian music 咧係由底層建立翻上去嘅一種音樂嚟嘅。佢當時咧其實係一班，如果大家有聽過即係嬉皮士文化啦，其實係一班 hippies 走埋一齊，跟住就喺度唱歌，唱下就大家經歷咗聖靈嘅洗禮之後就有聖靈感動，跟住就圍埋一齊幾百人同心吃飯啊咁樣，跟住一齊喺度彈吉他啊、拉小提琴啊，即係嗰啲 folk music 咁樣，跟住即係去下唔同地方講下福音啊。其實係有啲好大，例如華納唱片啊。嗰啲咩華納兄弟啊、華納兄弟啊、Sony 啊嗰啲，其實喺美國嘅時候上中咗，喂，佢哋啲歌好似好多人中意聽，不如俾啲錢佢哋做啦咁樣，跟住就完全唔知佢哋啲歌講咩，俾啲錢佢做啦，跟住一出唱片就紅晒咁樣，就啱啱所講 Maranatha 就係咁樣嚟嘅。咁所以其實嗰件事係好底層而嚟嘅，所以每個人嘅感動都唔同，係啦，我唔係話一定去靈恩地方去學習就一定好啲，或者甚至你對於靈恩派係有唔同嘅睇法都係 OK 嘅。咁例如你話例如你覺得哇你好 enjoy 例如見道生理情嗰一種嘅 worship 嘅模式，咁你咪去嗰度學咯。如果你好 enjoy 比較靈恩少少嘅，咪去嗰度學咯。至於去外國呢個 cost 就真係太大啦，我覺得唔係好必要。反而香港本身如果有你欣賞嘅話咧，其實留喺香港你私底下去，其實咧因為呢個圈咧細細聲講就係大家都唔係搵到錢嘅，咁所以咧你只要肯Instagram DM 佢，你話你想跟佢學習嘅話咧，其實應該用一個比較相宜嘅價錢都學到你想學嘅嘢嘅，而佢可以傳授好多好好嘅知識俾你，咁亦都係幫助緊呢個圈繼續發展，因為呢個圈本身嘅經濟同產業都非常之有困難啦，係啊，咁所以就我反而會建議用呢個方法咯。我又想跟進一下，我其實想問嘅核心嘅嗰個問題就係究竟係咪即係一種非此即彼嘅狀況嚟嘅咧？咁樣當你即係擁抱神學嘅時候，係咪就犧牲咗嗰個音樂嘅咧？咁而當你即係去做緊嗰種 CCM， 即係好有氣氛、好帶動到嘅時候咧，係咪就一定係淺薄嘅咧？咁樣即係我頭先聽你講，即係似乎你嗰個目標就係即係就係想打破緊呢一種咁嘅盤理，即係而呢一個咧又有少少似咧，即係上一集咧阿 Daniel 佢作為一個被一路被坊間誤解，即係冇一啲 solid 神學嘅五旬宗裏邊咧，佢就係想另闢一條溪徑，就想話咧其實係有嘅，即係其實唔單止有，即係可以好有意思，即係可以即係去對話嘅咁樣。其實而家嘅音樂或者香港嘅音樂嘅其中一個嘅方向都係咁做咧。因為我本身就唔係好識音樂，但係咧，譬如我見到即係你都有首歌擺咗落去嘅嗰個有一個網站咧叫 Feel Music 咧，我覺得上邊幾有趣喎，因為佢就好似有啲唔同神學院嘅受過訓嘅人咁樣，即係有啲見道啊，有啲中神啊，有你嘅崇基啊咁樣咧，佢哋都有啲歌擺落去，然之後咧佢就係好即係我唔知應該點被界定啦，但係我聽落去嘅時候咧。即係我就係覺得唔係嗰啲又唔啱音啊嗰啲好老舊嘅詩歌，係一啲嘗試去同一個嘅 content 咧係接軌嘅啲歌嚟嘅。咁然之後咧，佢喺嗰啲歌背後咧，又好刻意地去
想去分享翻佢成個創作裏邊咧，其實係有一啲嘅神學嘅主題咧，佢係關心緊嘅咁樣。即係呢一個會唔會係就係可以其中一個即係突破緊你頭先講緊嗰個死局咧？就係如果一個嗰啲咩 content music 嘅人就走去嗰啲傳統教會學唔到，傳統教會咧走去嗰啲又唔知搞乜嘅時候咧，其實揾一個即係一個公正嘅第三方地下嗰度咧，會唔會就係一個幾好嘅土壤可以去發展呢一類嘅音樂？我正想 follow up 佢，我覺得接落嚟可以一拼咁樣回應你。我想 pick up 翻你之前提過音樂嗰個分述。我諗你某程度上 film music 或者你過往嘅一啲學習研究，其實係咪都 kind of 係揾到一種 Christian music 唔係淨係一啲 worship song， 其實都可以有唔同嘅 function。Let's say film music 可能係 deliver 緊一啲 theology， 另外有我唔知我哋咁講即係for 一啲 prayer meditation， 另外一啲嘅 function 都係一種嘅方向。即係我咁樣 brainstorm 就諗，其實做呢一個 trace back 翻呢啲音樂嘅創作，比想象中可以闊咯，或者俾教會弟兄姊妹都知道，其實唔係淨係 for 一個狹義上喺崇拜度用嘅音樂咁。我覺得佢直情好似做過一啲處境神學咁樣，不過佢就用咗一個 music form 嚟去即係 deliver。exactly music 就係嗰個 language 咁樣咯。係啦，所以佢特別係按住個社會處境咧，講好多憂傷嘅狀況啊。即係譬如我聽過有啲弟兄姊妹，佢曾經有一個我覺得好深刻嘅疑問嚟。佢問嗰啲詩歌咧，係咪下下都要起承轉合嘅咧？即係個 first 嘅時候咧，就講到好慘好慘啊咁樣。佢最尾咧就一定係即係唔知靠耶穌得勝，以性命為做證咁樣。跟住之後咧，上主救我，可唔可以係無解嘅咧咁樣？咁但係譬如我就喺個調 music 裏邊咧，就揾到一啲歌係咁樣，成首歌去到最尾嗰句，我都以為佢最尾一定要咬一咬噶啦，佢就係唔咬翻上嚟咁樣。而呢一個咧，我嘅感受啦。即係我作為一個即係神學眼睛望落去咧，我覺得佢係做緊某一種神學嚟嘅，即係佢係擴闊緊，佢俾緊一個 alternative。我哋呢一種嘅詩歌咧，唔一定係我哋不嬲所理解嘅，最尾就係只係喺度數說緊上帝點拯救咁樣。即係你個就好似以前嗰啲某啲詩篇咁樣咧，啲詩篇即係成首都係即係我哋好少讀嘅咁樣，就係因為成首都係冇起承轉合冇合到噶嘛咁樣。即係會唔會係一種現代版嘅咁樣嘅處境神學？哇！你哋問咗好多嘢。其實我係我都係 film music 嘅第一代籌委嚟嘅，其實係啦。咁啊，所以其實我好清楚阿皮當初佢創立嘅時候，佢想喺嗰幾種音樂形式以外去收集多啲，或者本身已經有嘅一啲信仰反思嘅歌曲。所以 that's why 佢係一種好新嘅，或者一種好似對標緊平信徒嘅一種普及神學嘅載體咯，去認識神學嘅一種新嘅方法係啦。咁但係咧，亦都會有人 critique 嘅，係啦，即係亦都唔係真係完全好得，即係所謂好得晒啦。即係我用嗰種講法就係，咁音樂咪成為咗一種次要嘅嘢咯，音樂咪成為咗一種工具去 serve 個神學咯，成為咗一個純粹神學嘅載體咯。係啦，咁但係調翻轉，好多基督教詩歌都有神學喺入面噶嘛。問題我哋點樣去 navigate，或者我哋去進入佢哋去睇，其實背後嗰個神學嘅嘢，咁亦都係另一條路，係大家都可以去值得去諗啦。而有一個比較重要嘅位，嗰個非此即彼嘅位咧，我覺得個非此即彼唔係喺個音樂本身。我認識好多音樂創作者咧，佢哋最緊要係佢哋嘅歌，希望有多啲人可以祝福到多啲人就 OK 噶啦。而基本上咧，我諗90%嘅詩歌咧，放喺大部分教會場景之下咧，都冇乜大問題，因為嚟嚟去都係講嗰啲嘢嘅啫嘛。咁所以唔會有太大問題。我諗好多非此即彼咧，其實係喺個崇拜場景裏面嗰種劃分，同埋大家對於嗰一種意識形態嘅非此即彼，就唔係啲歌本身。係例如講開Eddie 啱啱講崇拜以外啦，其實我可以講就係香港基督教音樂最初開始嘅時候咧，即係 ACM 嘅背景咧，其實係做咗好多團契嘅詩歌嘅。點解會做團契嘅詩歌嘅咧？即係呢個都係高國雄校牧啊，佢畢業論文啦。咁我自己畢業論文都有再去 call 翻，就係因為佢入唔到崇拜啊嘛。因為好多教會覺得呢啲歌唔好啊嘛。
咁所以就唔俾佢進入崇拜咯。咁所以佢只能夠喺團契、喺日常、喺學校、喺佈道裏面去做咯。所以唔係話，所以嗰個重點係邊一個去把關呢樣嘢，或者點樣帶住個敵對嘅態度去睇嗰樣嘢。非此即彼好多時候對我嚟講係個人身上面 rather than 本身神學，即係神學上面其實好多嘢係可以 overlap，好多嘢可以互相理解，但係好快就企咗一個敵對嘅位置。即係如果一講呢首歌係靈恩派嘅人作嘅，咁已經可能好多教會都唔用，唔想用啦。咁你都其實你可能消化完個歌詞，你發覺其實佢講啲嘢冇乜特別，即係我哋平時都講噶啦。到後尾其實再講下，其實曾經香港基督教音樂係已經打咗入中文歌曲龍虎榜。係有一隻歌係曾經進入過10大，但係嗰陣教會界話咁即係你哋想做明星啦，你哋想做下一個梅艷芳啦咁樣，然後抽走咗95%嘅奉獻咯，對於 ACM 咁就收咗檔啦。咁所以其實嗰個敵對嘅態度咧，唔一定喺個歌曲入面，即係例如原始我聲或者玻璃海好多詩歌好正嘅位，點解咁即係我都可以講下，其實大家發現好多歌詞都只係聖經嚟嘅啫嘛，咁但係如果 what if 有人同你講話佢哋係靈恩背景咧，咁你仲用唔用啊？即係所以你哋唔會喺香港基督教冇聽到有人講方言咯，係咪？即係呢個亦都係 Daniel 其中一個同阿 Christian 啦，即係另一位學者，佢哋有時都會掛喺口中就係嗰個去靈恩化咯，因為大家好唔中意呢樣嘢，但係當代基督教音樂又真係喺靈恩嗰邊起家嘅喎，你又冇得否認，而佢後尾係俾美國福音派吸收咗之後變咗做另一樣嘢。咁所以反而我會鼓勵就係大家如果能夠放低嗰一種非此即彼嘅態度咧，其實你會發覺好多詩歌都有好正嘅位嘅。例如 ACM 好多舊嘅團契歌而家唱翻都係好正。我啱啱7月喺崇基禮拜堂都有一個音樂會，就係同阿葉清華院長同埋阿高國雄牧師就一齊，即係亦都帶埋我細佬啦一齊就搞咗個音樂會咁樣，就係唱翻好多 ACM 嘅歌以前嘅歌，就好多團契歌其實係好正嘅喎，即係去叫啲人冇咁懶，叫啲人要點樣奉獻啊，係好多而家唔敢講嘅嘢都好正，係咪？咁所以我覺得嗰個非此即彼嘅狀態唔一定係咁嘅。我相信其實喺聖公會裏面嘅崇拜，聖公會都有低派教會，但係香港冇咯，唔知點解。即係所謂低派教會就係佢哋係唱 Hillsong 噶，英國聖公會係唱 Hillsong 噶，黑人教會、黑人全 traditional African American 嘅教會，佢哋會講方言，佢哋有 organ，但係佢哋會講方言，然後用 band 咯，係啊，即係嗰樣嘢本身係可以走得埋一齊。只不過我哋預備好有呢個胸襟去接受呢一啲文化上面嘅唔同味咯，係有時只係個文化個土壤同我哋唔同，但係唔等於嗰樣嘢就完全係壞人咯。我覺得你個回應好有意思，對非此即彼嗰個回應，即係你點出咗其實係我哋可能係過於狹窄啦，即係嗰個想像對崇拜個想像。我再點多一下，我哋嗰個美學同喜好 override 咗我哋對於上帝創造嘅事物嘅嗰種接受程度，甚至呢一種喜好、呢種美學係變成一種 stance 添，一種立場，甚至變成一種武器、一種工具。係啊 ，override 咗上帝嘅聲音，特別咧係即係頭先阿龍哥提到，即係會唔會係一種現代嘅詩篇？我覺得即係某程度上唔同嘅音樂，即係譬如你頭先提 ACM 嘅團契音樂又好，或者 Field Music 比較好似神學，即係歌詞內容上 hardcore 啲。其實某程度上係營造緊一種弟兄姊妹嘅 orderly 嘅 experience。其實冇人講嗰崇拜唔可以係咁樣，即係敬拜唔可以係咁樣。Let's say 你去有機會去外國敬拜嘅時候，佢哋唱多啲嗰種 gospel 嘅歌啊，或者之前我有機會去一啲亞洲嘅地區，一啲亞洲好 local 嘅歌又好唔同，即係嗰種崇拜敬拜嘅經驗就會好唔同。咁我喺度諗緊頭先提嗰幾隻唔同嘅高歌類型嘅歌，其實都可以拎去敬拜，尤其是即係我從牧者嘅角度去，即係就好扎實。都成日都聽咧弟兄姊妹或者有啲牧者咧就講話，或者教會啦，其實好多好普遍咧就話，我哋要崇拜更新咁樣。咁通常咧就噏咗好多年都更新緊嘅咁樣。咁但係即係我諗 kick 個位就係
在於嗰個想像，或者頭先你講嗰個位，即係嗰個美學同埋喜好擺前過於上帝同我哋嗰對話個聲音。而美學同喜好又好容易同個教會傳統黐埋咗一齊，就有一個好大嘅屬靈權柄去決定咗嗰樣嘢好似唔喐得。但係如果我哋一借鑑去外國咧，就會發覺其實好多嘢都唔係咁唔喐得咯。even 同一個宗派都，我諗起以利亞嗰條經文，因為我哋要聽翻上帝嘅微聲，係咪？冇人話上帝唔可以用嗰個微聲去同人說話㗎。即係我諗咁樣去類比嘅，即係嗰個音樂。咁我哋今日就時間就差唔多啦，嚇，即係好豐富，尤其越傾嘅時候咧，越入肉啦，入到我哋想傾嘅課題咁樣。我諗即係可能今時今日咧，即係嗰個嘅可能性咧係即係比以往會多啲，因為而家多啲即係 bottom up 嘅團嘅群體出現咗啦，即係有好多信徒已經再唔係喺一啲即係好 establish 嘅信仰群體嗰度去聚會緊，所以嗰扎大機構嗰啲嘅困難，可能都依然會 keep 住喺度。咁啊嚟緊，等阿 Isaac 讀埋博之後咧，咁啊進入下嗰啲場景去講。但係我諗我哋唔少人都有啲經驗咧，就係喺啲比較細嘅群體咧，佢係有多啲空間可以去試啲唔同嘢。咁而我自己最後想分享嘅經驗就係阿 Isaac 咧，佢上個月啊定係今個月月頭咧，咁啊嚟過我個信仰群體嗰度咧，就帶敬拜同埋崇拜。其中咧佢就係分享咗嗰啲嬉皮士底下嗰啲嘅 folk songs 啊咁樣咧，佢講埋多少少呢個背景底下，跟住然之後咧就帶咗幾首咧一齊咁樣去唱，即係直情係類似嗰啲有少少嘅啲太集味道咁樣不斷詠唱咁樣咧。咁我個感受咧就係覺得好有意思，唔係因為嗰啲歌詞係特別即係有好豐富嗰啲咩神學嘢咁樣，而係咧我對於佢成個背景啊，又多咗一啲了解，然之後咧咁讓到我咧亦都可以放下咗即係某一啲咩美學嘅前提喺度，即係唔係諗住一定要留意歌詞啦咁樣，即係就係咪跟住個 flow 咯，一齊喺度輕哼又好，一齊喺度聽又好咧，咁成個嘅體驗咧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即係我估，所以我覺得頭先阿 Isaac 佢不斷強調，即係係我哋自限咗某一啲類型嘅先叫做係好啊咁樣咧，呢一個係好限制緊我哋被音樂佢一個超越語言嘅方式咧嚟去經歷上主咁樣，咁而可能即係雙向都係嘅，即係有啲歌絕對係可以加多啲嘅神學嘅味道落去，但係有啲歌咧可能我哋了解多啲佢本身嘅美咧。佢比較純粹嗰個美咧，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咁唱嘅時候咧，就唔會覺得好似咩柴娃娃咁樣唱，就係感受緊，咪就係旋律嘅帶動啊咁樣嘅生命咁樣咯。咁所以好有意思。咁不如我哋今日去到呢一度啦，下一次咧就一係訪問我，一係就訪問阿東啦吓。咁我哋期待下集啦吓。我哋下一次再見，拜拜，拜拜。